集七集八咧？千姐姐，係聽到嘛？聽到，點樣啊？你好啊，千姐姐。我連麥上嚟咧，有件事就想請教下你嘅。你講下。係咁噶，我交咗個男朋友，咁我同佢咧已經喺一齊7年噶啦。咁佢咧就比我大4年。其實咧我今年已經33歲噶啦。因為咧佢同我唔係一個城市噶。哦，33歲，咁佢即係等於37歲噶咯喎。如果係咁樣嘅，佢就應該係87年嘅。係啊，冇錯。因為我同佢咧就唔係一個城市嘅，咁所以咧佢屋企人咧一直都叫佢分開咯，同我。仲有一個原因咧，就係本身我個人咧，即係唔係話生得好靚嗰隻咯，而且咧我又即係唔會話識做啲家頭細務啊咁。因為我屋企就得我同我哥2個，所以平時我阿爸阿媽同埋我哥咧就比較錫我嘅，就比較寵我嗰啲咁咯。仲有第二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同佢一齊已經7年噶啦，7年我哋一直都未有話有小西瓜，冇 BB 係咪？係啊，所以我都唔知咩原因，但係又去醫院檢查過噶啦，我家暴過，咁醫生咧就話我內分泌唔係咁好。咁如果內分泌唔係咁好嘅話，你咪去調理咯。一直都冇。又食過好多片噶啦，中西都食過。聽得明？一直都未有小西瓜。你咪帶咗耳咪啊？冇啊。冇，你繼續講。咁但係一直都未有，咁當時我又好崩潰咯。畢竟佢已經係37歲噶啦。咁佢話咗一齊已經7、8年咯。咁佢父母咧就一直催佢喺嗰邊話搵個女仔，就話盡快啲生個 BB。咁後尾佢就個內心開始動搖啦，咁就偷偷地就瞞住我，就翻去鄉下翻去佢嗰邊，就同個女仔介紹去見面咯。即係瞞住你相睇，咁其實你都好明確啦。咁佢瞞住你相睇，證明咧你只係佢後邊嘅水泡嚟噶啦。係啊，咁後尾俾我發現佢翻去佢嗰邊同個女相睇，俾我知道，咁佢又向我認錯，佢就話其實佢就中意嗰個係我，佢仲好愛我嘅。咁佢愛你啊？但係佢話佢係父母強迫佢，佢迫於無奈先會同嗰個女仔去相睇嘅啫。咁你哋等等，你哋理唔理解啊？我想問下你哋理唔理解啊？你跟咗佢7年啦，一直都結唔到婚，你今年33歲，佢而家走翻去相睇，你話俾佢好愛你，話俾佢知佢迫於無奈，咁點解佢一直拖呢？你哋講啊，你可以睇下屏幕㗎，你繼續講埋你嘅故事啊。咁佢後尾佢又同我認錯咯。佢同你認錯，咁佢有冇話要娶你啊？佢都話佢會娶你，但係佢阿爸阿媽咧又嗰邊又唔贊成。佢阿爸阿媽唔贊成，咁你要睇下喎。咁佢唔贊成，咁佢就唔應該繼續同你拖住你啦，係咪啊？人嘅青春有限嘅，唔通死拖嘅咩？唔贊成就一直唔同佢喺埋一齊，咁證明話佢聽佢父母都好愛你咯。如果咁樣嘅，但係我又好中意佢啊嘛。中意佢冇用噶嘛，佢要俾到幸福你先至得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好中意佢，但係佢都唔夠愛你，佢喺度拖時間拖到你絕經，咁你點啊？所以咧，後尾佢就佢話以後都唔會翻去同佢嗰邊相睇咯喎。就算佢阿媽叫佢同個女仔介紹女仔，佢都唔會走去同佢相睇，都唔會。咁即係你信咗佢係咪？你俾咗機會佢？係啊，後尾佢阿媽又冇個辦法咯，就喺佢嗰邊就幫佢供咗層樓。咁個層樓咧就係寫我男朋友嘅名嘅。我阿媽咧就話，如果我同佢一齊嘅話咧，就叫我呢邊叫我爸阿媽咧就出20個 W 俾個裝修費。咁個名寫唔寫你個名啊？你俾20萬去做裝修費，間屋寫唔寫你個名啊？冇寫啊。咁冇寫你個名，咁如果你哋唔啱嘅，呢20萬就歸佢哋嘅咯噃。佢聽唔聽得明啊？咁當時我呢邊我大哥咧就啱啱結咗婚，就冇咁多米咯，所以我阿爸阿媽咧就俾咗5個 W 俾佢裝修，俾5萬蚊裝修。
咁即係話呢，我未嫁俾佢，我已經送咗5萬蚊俾佢啦。但係我又好想同佢一齊。所以你真係蠢嘅，有時候當局者迷，我都唔知道點勸你。然之後呢，咁佢點講呢？佢阿爸阿媽呢，佢就知道我哋攞咁滿足到佢咯。然之後呢，所以佢父母就唔高興，即係好唔開心，就一直喺度，仲要埋怨我冇得生。咁嗱，農村家庭好似呢個一心見血話齋，邊個唔想要一兒半女㗎？係啊，所以咁仲話佢哋買咗間屋呢，我哋連裝修費都唔想出，就覺得我係一個白食白住。我男朋友咁娶個老婆唔使錢嘅，你老豆老母養咗你咁多年唔使錢嘅，你行到過去，你俾咗5萬蚊去裝修，佢仲話你白食白住。所以就係加上我喺度約嗰時同佢一齊，佢阿媽呢就即係不斷講啲好難聽嘅說話，就要我知難而退咁。咁你願唔願意知難而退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都唔知，所以我男朋友佢又唔出聲，你叫我忍。佢唔出聲叫你忍，即係話佢寧願委屈咗你，都要令到佢阿媽，佢明知佢阿媽係無理，佢都要令到你受委屈。咁你覺得呢個男人愛唔愛你啊？我知道佢心仲有我嘅，佢心有你嘅就結婚啦，大佬。個心有你嘅就唔會俾你咁樣受委屈啦。呢頭家最睇重就係佢噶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佢唔俾你蝦，唔俾佢阿媽蝦你嘅，佢有機會蝦你咩？所以我好傷心，我關埋間房度喊都冇眼淚啦，姐姐都8年啦，都7年啦，好話唔好聽，再等多7年我就絕經噶啦。佢又唔安慰我，有時佢見到我喊咧，佢好唔耐煩，佢又慢慢佢脾氣又差。梗係差啦，大佬，你又唔識得照顧好佢阿媽，你又唔識得生仔，俾佢阿媽講下，係咪先啊？佢又喺度咧唔耐煩啦，你再講多幾講，我估計會發火，你信唔信啊？嗱，有冇發火啊？有幾掟嘢啊，屋企啲電飯煲啊，咩嗰啲好掟爛好多嘢咯。咁佢掟嘢，佢當住你掟嘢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點換位思考啊？我企喺佢角度，我覺得佢值咩？一個33歲嘅女仔。仲有佢跟住後尾佢又經常唔返屋企，又唔即係話又唔過夜咁出去。咁佢唔返屋企，證明身有屎啦，證明喺度逃避你啦。佢根本冇能力去承擔你而家同埋佢媽咪呢種關係，你根本都唔識壓喺個頭家嘅。咁佢慢慢好少返嚟之後呢，我又發現咗佢喺出邊又識咗個女仔。所以你咪一個水泡啦，姐姐，你係一個名正言順嘅水泡啊，拿住戀愛呢個名義去你做盡傷害你嘅事情啊，你嘅時光啊，全部呢都已經毀晒喺呢個渣男手上啦，或者你哋曾經甜蜜過，但係後邊係苦嘅，係先甜後苦啊。咁佢識同個女仔嗰度，佢又俾我知道，瞞住我同個女嘅發生咗個關係。咁你話俾我知你想點樣啊？呢個人嘅一次又一次咁樣去衝破婚姻嘅底線，冇婚姻啊，衝破呢最基本嘅社會道德。佢同你有情侶關係嘅，佢瞞住你去揾個第二個，你話俾我知。佢承認咗，佢承認話我話同嗰個女有關係，佢仲講我想趕我走。咁你就走啦。但係我付咗7年喎，7年感情。7年又點樣啫？我唔甘心啊！有咩好唔甘心啫，大佬啊！你出邊大把人揾你啊，你就算你爭唔到都好啦。你只要自己有能力嘅，我話俾你，大把人要你啦，傻豬嚟嘅。你唔要你嘅，我幫你揾個人。加上我啲裝修嘅時候俾咗5萬蚊俾佢。5萬蚊嘅，你咪問佢攞翻咯。你有證據嘅，冇證據嘅，咪當係點講呢？當係叫隻嗰啲會游水嗰啲價格咯。加上我同佢一齊，仲有我同佢一齊呢幾年呢，佢又輸咗差唔多8萬蚊。咁你有咩用先啦？衰到貼地嘅啦，你仲去做乜嘢？仲要黐埋喺呢個爛泥嗰度，你真係負唔上壁嘅喎。呢個8萬蚊咧都係我幫佢還嘅，但係佢咁樣就話分手就話分手。分手咪分手咯，何必自己找屎啫？作為女人，我都勸你一句，唔好見咗呢嚿屎你就想去食先得噶嘛。有佢仲為咗呢個女仔仲趕我走。咁人哋都趕你走咯，你仲唔走？你接唔接啊？
我唔想啊，7年，但我好中意佢啊。幫唔到你啊！你繼續講啊！你講完未啊？未，未，咁你繼續講啊！但後尾咧，我就仲喺度，我冇走，所以我未走。但係後尾唔知點解咧，就嗰個女仔咧就同佢分手，就分開咗。啊！佢又翻嚟氹翻我，又話同我和好。佢話要應承話同我好好過㗎。咁你諗住你等住下一個再出現啦。佢應承咗，佢話同我一齊好好過去㗎。我都話啦，咁你不如咁樣啦，你等住下一次再傷害啦，傷害到你體無完膚嘅時候呢，你就準備九死一生啦。但係佢前佢對我都好好㗎。好有咩用啫，姐姐？乜嘢先叫做好啊？你都未曾見過好男人，隻眼都盲咗。我幫你割咗啲白內障佢啊！你得閒過嚟。但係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已經俾出邊噶，俾之前嗰個葉畜啊，屙嗰啲雞屎啊，蒙騙晒雙眼啊！嗰隻葉畜仲喺度飛嚟飛去，你唔知道，你以為佢係一隻鳳啊，係一隻鳳公嚟啊，其實唔係啊，佢係一隻家禽嚟嘅咋，多謝別問我吓。但係佢，知道出邊有人佢趕我事，但係當時我都好唔開心喎。你走啦，俾人趕啊，大佬！咁後尾我當時我好唔開心嘅時候，我咧就同一個你出咗軌係咪啊？同一個男仔就出去食飯，第1+1。咁當時佢趕咗你出去，你同個男仔識咗個男仔係咪？係啊。當時我哋又8+1，咁就為咗報復，咁我想同佢嘈交嗰時。你係咪同個男仔有咗肌膚之親啊？咁咪好咯，個男仔點樣嘅？有冇家庭嘅？有家庭嘅，我都批判下你啊！咁我都知道嗰個男仔咧，佢一直都追我嘅。咁佢有冇家庭噶？冇，應該冇。佢大我佢細我3年嘅。咁佢冇家庭嘅，佢一直追你嘅，你要了解下人哋情況啦，姐姐。嗰個男仔又細我3年咯。3年有咩所謂啊？係咪先啊？女大三抱金磚啊！但係有一次咧，我就同個男仔咧就即係同我男朋友嗌交，咁啊有時出咗去咧就同嗰個男仔就一齊即係出去食飯啊咁。咁你哋係咪發生關係啫？咁有一次就喺車度係發生咗關係，發生咗2次關係。咁即係唔係1次1、2次啦？你自己都想嘅，其實係咁樣發情啦，開始。咁後尾咧就發現咗我已經有咗。咁咪好咯，恭喜你咯嗱！咁即係死啦嗱，等咗咁耐咧，咁唔係你冇喎，可能係嗰個閪仔冇啫喎，即係之前嗰隻家禽冇啫喎。係啊，我當時我都好開心噶喎，但係又糾結，又佢竟然自己係有 BB， 我真係諗唔到啊！咁你糾結啲乜嘢啊？所以我而家心好亂啊！亂乜嘢啊？又唔想要呢個 BB。點解啊？我想同我男朋友重新開始。我送你落地喎，唔係，唉。但係咁樣，我覺得有啲對唔住我男朋友咯。你有乜嘢對佢唔住啊？你未婚我未嫁，人哋又趕走咗你，人哋都已經同你分手啦，你戇居噶。所以我就係而家好糾結，唔知要唔要呢個 BB。要啦，梗係，做咩唔要啫？等咗咁多年啦，都33歲高齡咯，再等就絕經噶啦。點知你幾時先有得有啊？又話你內分泌失調。所以就係咯，但係如果落咗嘅話，但係而家我年紀又成33歲。落乜鬼啊？生啦，豬咁春。但係嗰個同事細我3年啦。3年有乜話？我哋直播間嗰啲老夫乸搵人哋細10幾年嘅，佢都照樣食鳩齊人哋。你細佢3年啫，食得過噶，大佬。我唔知將唔將呢件事講俾嗰個同事聽。你梗係要講俾佢知啦，你有咗嘅，佢又未婚，你又未嫁嘅，咁咪結婚咯。但我好想同我男朋友一齊7年啦。屌，線啊！你咪找屎啊！我問你，你咪找屎啊！找屎嘅話，我哋屋企個屎坑嗰啲屎甕啊，入邊啲蟲游嚟游去，我帶你去找屎啊，姐姐。
仲喺度哭乜鬼啊哭！你聽到我直播間嗰啲人都嘔晒血啊！人哋都相處2次睇啦，趕咗你走啦。但我分手7年時間，七乜鬼啊？七年時間咪當打場齋咯。加上我又俾咗2萬蚊裝修費，仲同佢還咗啲債。算啦，咁咪當蝕咗紙巾咯，係咪先？紙巾啫嘛，你咪當整咗隻紙巾啊，揾咗隻番格格咯，係咪先？呢啲青春係咁樣付諸東流噶啦，鬼叫你生白內障嘅咩？割翻出嚟啊！割翻出嚟啊！咁好啊，我聽你啦，我翻去好好考慮下。係啊，你再講嘅話，氣絕身亡噶啦，唔係講笑嘅。我想去好好考慮清楚。你講得少遠姐姐，你講得好有道理。嗱，真係噶，唔係講笑噶，姐姐，你一定要考慮清楚，要翻個 BB 啊！到時候如果喺邊度嚟嘅食薑醋嘅，我過去邊度啊？好。邊度啊？多謝。邊度啊？你邊度人嚟噶？廣州嘅。哎呀，廣州仲諗乜鬼啊？仲戇居嘅，我咋就諗過嚟啊！你生嘅。好，我到時一定會叫你。真係戇居嘅，仲廣州先真係，講到我都絕經嘅啦。你送唔送禮㗎？呢個咧，因為我哋民眾咧係冇呢個禮嘅，我哋去唔封禮嘅，你仲要包利是俾我嘅，所以我都好尷尬。我去到你哋嗰度咧，你又要包利是俾我，我又覺得你尷尬。呢個封禮先嚟啊！嚇？封禮先嚟啊！封禮先嚟啊！封禮啦，封禮會到嚟嘅，送首歌俾你好唔好？我呢邊擺酒要收紅包嘅。我送首歌俾你，好唔好？好，多謝你，小燕姐姐。